我哋睇下泊車先，泊得好冇？咁咧，我哋會去 Costco 咧去買嘢，咁就望一望啦。啱先我冇睇下，哇！嚟到 Costco 啦。咁我哋咧就其實今日咧就睇下啲香港冇嘅嘢咧，特別係啲有機嘅嘢。美國咧啲organic 嘅嘢咧都幾多㗎，譬如呢啲咧一個三個嘅嘢咧，呢個係青瓜啦，6個9毫斤，好貴㗎。organic 嘅菇一盒，呢啲一盒嘅菇，呢啲一盒裡面嘅菇都係一隻白色，一隻就係啡色，一樣價錢。白色我哋睇一睇，呢個係芹菜。美國咧好多 organic 嘅嘢㗎，但係呢個咧organic 得嚟咧係 Mexico， 唔係美國㗎。organic 嘅又係一包，好大包，係 USA 嘅，喺 USA 買。呢個咧就哈加侖子 blackberry 喺香港多數咧都好貴啊！如果仲要 organic 呢隻咧，我記得有時喺 Taste 嗰地方先有，唔係度度都有。咁而呢一隻咧都係 organic 添，仲要3個9毫9，唔算貴喎。如果你係咁係大嘅咁大包，哇好重啊！有排食啊！呢個咧，呢啲可能啲嗰啲佢哋有時會拎去切開一嚿嚿嚟燒烤咁喺中間嗰啲。呢個咩嚟咧？原來係嗰啲矮瓜，一嚿嗰啲矮瓜薑啊！呢個係薑啊！呢個有機薑，呢個係應該係秘魯。呢個啲豆都開咗口，所以咧好快要食，如果唔係咧好快就爛，整落去就得㗎，掉落去就食得㗎啦。呢啲係筍咯，啲咁嘅露筍。呢個哇，呢個有機西蘭花炒得㗎啦，唔使自己再切㗎啦。我屋企都係種咗個西蘭花。薯仔啦，呢個 organic 㗎，1個9毫9，5磅。啤梨啦，1個9毫9。喺香港咧好少呢啲可以 organic 嘅嘢可以買。我講個甜度。睇下有個甜度貴啲嘅呢隻，即係你嗰啲芒果亦都唔平。呢啲咧，呢啲哇成8個7毫9美金，唔係 organic 咧5個4毫9。咁咧而家話啲牛肉好貴啊，美國。咁啊事實上喎，86蚊2嚿厚切都唔平喎，真係。嚟到呢度咧，我見到好多樹枝喺度，原來係種嘢喎。哎呀，我都想試下種，而家諗緊咧種呢個好啊，好甜嘅咧，甜嘅喎，有香味嘅喎。咦，7月有得收成喎，咁咧呢個咧，佢即係話俾你聽，呢兩隻咧你都種得㗎。一個7月，一個8月收成，最後都係諗呢個好啲，好似呢個好食啲。你好似好普通。原來仲有一棵睇唔到，原來係呢棵，我都唔知啊，有3棵揀原來。全部都好似啲爛樹枝咁，我都唔知道你包住嚿泥。最後我哋揀咗扁桃翻去種，我哋試下翻去種啦。我哋買咗依啲，同埋正話嗰個扁桃、西蘭花、有雞，一陣間咧亦可以做晚餐，有洋葱。紫洋葱、有機嗰啲今日嘅晚餐我老公煮嘅，多謝晒。要得閒搞佢。原來一開始咧，呢個咧就要咧幫佢咧即係落去嗰個要浸水㗎，要開咗佢浸水。我就而家要搞佢啦，要開箱啊！呢個嘢咧都好似好硬淨，整完之後咧。就有一嚿泥咧，揚開佢咧就變咗好似嚿依嚿，你又冇爛，我又唔覺得好多有嘢爛。清咗啲爛嘅，跟住要浸過嘢先至可以種。咁我而家咧就拎去浸。而家咧間
根據個包裝嘅指示咧，我將嗰個薯咧就浸喺水度過夜。咁聽日咧，我先至去落嚟入去一支咁嘅嘢，係咪真係有土㗎？會唔會係20零蚊買翻嚟嘅係個騙局嚟㗎？呢個就係我咧啱啱種咗落盤，同埋買2包泥。我唔知係咪呢隻泥啦，總之咧我就買咗啲泥啦，就種咗佢啦。呢個檸檬樹咧都好多果㗎，有啲咧未熟嘅，但有啲熟咗㗎啦。呢啲熟咗咧，我就油膩啲嘢，我就檸檬水咯。得閒入嚟攞就得㗎啦，我唔會買檸檬㗎。橙有幾個月唔使買橙啦，我咁多嘢食咁咯。咁啊，睇下啲荷蘭豆得少少都唔知夠邊個食，不過就叫做種下啦。空天旁咧都買一個呢啲，係啲金桔，係日本嗰啲金桔，咁應該唔會係人啦。咁啊，初係綠色嘅，而家咧變咗咧有啲黃色啦，開始就快食得噶，等佢甜啲先。今日拍埋呢棵嘢先，明顯咧就多咗啲樹葉喎，好似生啲樹葉出嚟啦，見到啊？哇，樹葉喎，啲毛毛走出嚟，唔使驚。起碼咧都唔係騙局，又睇下一條樹枝，睇下會唔會生長。我諗起碼生長先啦，成唔成樹我唔知啦。唉，起碼都唔係騙局，好彩啫。不過呢個一買翻嚟得條樹枝咧，有啲驚有伏啊。人哋有啲果噶嘛，成個果樹。不過可能咧，呢啲咧佢成咗一棵嘢咧，你帶唔走，太大棵，揾個貨車帶。睇嚟1年都唔知有冇收成啊，條香雞咁樣，起碼1-2年咯。你見過西蘭花係開花未啊？原來西蘭花你唔食佢會變到開花㗎。呢個咧就係我種嘅西蘭花啦，我要食啦，唔食佢變咗開花。我第一次見到西蘭花開花係咩色㗎？哇！西蘭花開花係黃色㗎。哎呀，快啲食啦！哎呀，啲花食唔食得嘅咧？我呢個食呢個先啦，同埋你食嗰個先，應該未開花。我唔知道西蘭花係會開花㗎，因為原先咁啊，我咧之前咧俾啲呢個係冇農藥㗎，有窿㗎，一個個窿。之前食到呢個菌。喂，我今日咧嚟咗呢度飲茶啊！你睇下呢度美食坊。咁咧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咧星期六又或者係啲節日咧，好多人㗎，好早就排晒隊喎。我有試過有時咧2個鐘喎嚟呢度，2個鐘排隊。咁咧呢啲地方咧食嘢咧都，其實咧呢度多數咧啲人咧都係華人嚟嘅咁咯。呢啲地方啲飲茶，呢度咧都係有飲茶。因為貴咗，呢度都係有個好大嘅茶樓，唔算多大嘅，有一個仲大，時間帶嚟好。嘢啦，又有腸粉啊，又有炒粉麵咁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就要喺嗰個佢俾我哋有個 iPad 咁上下嘢去落單，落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send 出去噶啦。send 出去之後咧，佢就會收到噶啦。咁我哋咧依間嘅茶樓都款式唔少嘅，咁咧又有蝦餃燒賣，有鳳爪排骨，呢啲即係呢啲係standard 噶啦。但係咧嗰啲價錢就比香港貴好多。
譬如咧即係蝦餃燒賣啊呢啲，哇就話7個8毫半，但係美金喎，咁你仲要係加18啊，佢唔係加1嘅，最少加18嘅貼士，再加稅，都係相當貴嘅。但係咧喺美國咧，你係唔會思鄉㗎，都好多嘢食㗎。咁你係但係成日出街食咧就會好破費。咁大部分都會喺屋企煮粥啦，係呢個顏色嘅，仲真係可以食到好多嘅嘢，但係菜都好貴，多數唔會叫菜。腸粉就抵啲咯，7個幾，但係有啲細嘅點心要10幾。香港啲腸粉會貴過點心㗎嘛？咁藥膳鳳爪啦10蚊，香港貴啲嘅。咁呢啲OK 嘅，呢啲廚點香港好貴，但係廚點就反而OK 嘅價錢咁咯。咁就我哋咧就會係睇下都唔少嘢食。我特別係乳鴿啊，21個9毫半紅燒乳鴿。香港咧嗰啲乳鴿邊會咁貴㗎？特別有時佢係有特價㗎。炒粉麵啦，不過炒粉麵咧呢度同香港差唔多，但係有啲地方有啲唔同啦。咁呢啲即係點？咁我哋就叫咗呢啲嘢啦。咁咧佢叫完嘢之後就會有張單去確認俾你嘅。咁佢會每個點心嚟咧就會剔嘅。咁呢個咧我唔記得咗去影啊！而家食咗啲我先至影嗰個鳳爪。咁鳳爪都 OK 嘅，幾好食㗎。咁就入味，唔係硬刮刮咁咯。咁咧呢個係鮮竹卷都 OK 嘅，正常，又唔係淋晒咁咯，裡面都有啲餡OK 好食。呢個係即係 standard 嘅水準啦。呢個係燒賣。咁啊腸粉 OK 喎，好大粒蝦，咁都彈牙嘅 OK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牛雜啦，牛雜佢幾入味嘅，幾好味。呢個咧就係嗰個我哋叫炒粉麵啦。呢個係河粉嚟嘅，但係河粉咧佢係煎過嘅，嗰張河粉煎過嘅。咁咧食咗上嚟好似好食啲啦。咁河粉都好食噶啦，我再煎嗰個河粉，咁咧就再淋啲汁落去咯，係啦，咁都 OK 嘅。第一次食呢個鮮蝦腐皮卷好好食噶，啲牛幾開心。揾食啊！睇揾食啊！而家啲牛又好似咧冇我哋啲黃牛咁，啲烏蠅喺晒咁，可能呢度凍啲，冇咁多烏蠅，長啲嘅啲毛，我哋嗰啲係冇咁長㗎。呢個幾度啊，大佬？夜晚得幾度？有時得個10度以下，近乎0度啊！有啲毛㗎，你睇下啲牛。長毛牛啊，長毛啊，凍啊，咁會凍死咗㗎啦，會有啲毛㗎。哇，好靚！呢度咧，即係好似剪晒草咁，好靚㗎喎，好似地氈咁。啲牛咧就一路咁樣。食晒啲草咧，就好似地氈咁，好靚啦，非常靚。我老公咧喺上邊，哇！影牛啊！哇！你睇幾遠？唉，好大㗎呢度。呢度我覺得好似咧，我哋去咗陽明山莊咁㗎。陽明山莊又係咁㗎。不過陽明山莊呢啲牛咧，好似冇得咁近。佢要攔住咗，你要俾錢先有得入去睇。呢度好近啫，都唔使錢。隨時望住佢，一聲喎，咁樣喎，好忙啊！有隻草啊，
好茫茫啊！唉。食啊！有晒嗰啲 tap 嘅喎，真係驚人哋咧偷咗佢喎。呢度啲野生動物全部都有個 tap 嘅，仲有隻貓都係嘅，好靚啊！呢度咧好似啲歐洲咁喎，好綠啊啲草。唉，即係話嗰啲牛嘅聲音，佢咧可能就咁食晒啲草，冇人幫，應該冇人去剪草嘅呢度，好靚。我哋上去睇下點先。呢個係我想像出嚟嘅，又係時間講拜拜啦，多謝觀看。